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Mandy 佐佐。我今日同個 friend 一齊玩 Minecraft 嘅紅石教學。今日整咩啊？係，我哋今日整抽象機。呢位就係我個朋友啦，佢喺度兜住隻雞，但係隻雞都望住我，唔知做乜嘢嘅。係，我哋咧最近咧整咗一套微電影啦，請你哋喺 Wetland 啊，係咪 Wetland Tile 啊？William Tile 度睇我哋呢套微電影通緝犯啊，叫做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喺度教大家點整呢個紅石教學啦。你做乜嘢啊？唔好再玩啦，拍啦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抽象機啦。因為啱啱嘅故障，所以我哋整咗一部，但係啱啱已經冇咗。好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試啦。嗱，結構係點呢？結構就係呢度有個壓力板，呢度有個動力路軌係冇嘅。你只要踩咧就會有動力啦。咁咧佢個鋼車咧就會去呢度啦。咁佢咧衝嚟呢度咧就會咧有個位俾你，即係嗰啲礦車位啊嘛。跟住佢呢度咧就會咧有啲紅石咧，會連住呢度咧就會咧噴啲獎品出嚟。咁架車就嚟到呢度就會死咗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今日就嚟玩啦。我哋嚟啦，拎架礦車先。TNT 礦車。梗係唔夠薑啦，點會夠薑啊？呢個咧漏斗礦車。咁啊，雙子啊！普通礦車。哦，咁我而家揾啦。礦車，好，準備3、2、1。轉實。要跌幾耐㗎？好啦，我嚟啦。驚險旅程啦，你踩我啦，大家險。你踩我啊！踩啦！又係鑽石，兩粒啦。OK 啦，抽埋呢份咧就開始拍㗎啦，去拍啦。咩啊？一早整緊咯喎。係咩？拍啊！一早拍緊啦。我咁知啦，好啊。咁我哋依家開始整㗎啦。我呢份頭像鑽石嘅，過嚟啊！你抽到2兩最鑽石。咁樣咪得咯，我抽雞肉啊！行開啲啦，仔。好啦，我哋拍啦，開做啦，噏錯咗。係啦，材料好簡單。金鑽。乜嘢鑽都得啦，只要冇燃燒嘢就得。點整㗎？我整玻璃啊！我整玻璃啊！我要整玻璃啊！我整玻璃先啦，我整玻璃個 part。落雨啊！1、2、3、4。得啦，8格啊嘛。咁叫係咪？你想講嘅8格係咪咁樣啊？係點啊？金磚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得唔得啊？咁啊？好啦，我整啦。
呢度要整幾多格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7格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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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、2、3 4、5 6 7. 1、2 3 4 5 6 7. 1 2 3 4 5
點解我整到冇晒聲嘅？我哋要整水啊！譬如鑽石劍就係頭等獎啊！嘣！爆炸嚟㗎嗰啲係 TNT 嚟㗎。嘣！你射咗雪球出嚟會嘣。你講笑啫！哈哈哈哈哈！玻璃玻璃玻璃布，玻璃玻璃玻璃布，玻璃玻璃玻璃。跟住之後咁樣一部簡單嘅抽獎機就咁完。玻璃玻璃玻璃布，玻璃玻璃玻璃布，玻璃。啊！只要我哋一擺架部車，跟住之後壓力打，會噴啲嘢出嚟，係隨機嘅獎品。頭盔喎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就會有啲人。你再抽過啊！鑽石甲喎。係，喂咁正嘅，呢啲叫垃圾咩，大佬？你咁啱咧，係咪？跟住咪負啊，跟住咪，跟住咧？我要抽。玻璃玻璃玻璃布，玻璃玻璃玻璃布。雪球啊！喂！冇啦！喂！好啦，我哋要同大家講拜拜啦。我哋下次咧會拍乜嘢啊？拍啲乜嘢啊？唔知啊。拍解密地圖啦，我哋一齊雙人解謎地圖啦，我哋好嘛？我哋講再見啦，拜拜，喂，拜拜。